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今日咧我就嚟咗餐廳度食嘢咧，就想同大家一齊數下碳水嘅。咁我今日咧就示範食呢一個咧，就係一個印度餐嚟嘅。咁其實你會見到咧，印度餐咧其實除咗有飯之外咧，仲會有一個咧係薄餅啊。咁嗱，唔好睇少呢個薄餅啊。其實呢一塊咁嘅薄餅咧，已經差唔多有15至20克嘅碳水嘅，視乎厚薄啦。咁我今日呢一塊咧就比較薄啲，同埋細少少，咁我當佢有15克碳水。咁你話我會唔會食晒咧？其實就好視乎咧，我會食幾多飯啊。咁所以喺食之前咧，首先第一樣嘢咧，大家就要規劃一下，你其實諗住成餐咧會食啲乜嘢啦，同埋你一餐咧應該係食幾多嘅碳水啊。咁我自己為例咧，一餐係食30克碳水嘅啫。咁我咧比較中意食印度飯，所以咧我會食多少少飯。咁我就會揀咧係2湯羹嘅飯。咁咧嗱，1湯羹嘅飯咧，其實大概就係10克碳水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度1湯羹咧已經有10克碳水，咁所以咧我就會筆埋一邊先。咁另外我頭先講啦，我會食2湯羹嘅飯啦，即係大概20克碳水到啦。咁所以呢一度咧，其實就已經差唔多係20克嘅碳水啦。咁而呢個薄餅咧，我就大概會食半塊到。咁半塊咧，其實都唔足10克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會搣定半塊出嚟。咁首先咧，大家要明白咧，個份量咧對我哋咧控制血糖係好重要啊。所以咧我就搣半塊咧就擺定喺度先。咁有多嗰啲咧，其實我就唔食噶啦，咁就俾其他人食啦。咁所以你擺埋一邊。咁所以自己個份量咧就首先攞咗出嚟先。咁呢一度咧撥埋嘅咧就係屬於我噶啦。咁啊，其餘嗰啲嘢就唔係我啊。咁啊，至於個咖喱咧，其實咖喱咧都有好多隱形糖，我哋睇唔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即係唔好去到嗰條數，唔好計到咁盡啦。咁頭先我呢度有半塊嘅薄餅咧，其實唔足10克噶嘛。咁另外嗰少少咧，我就會俾埋我嗰個咖喱落去啦。咁不過今日咧，我諗住食多少少飯，因為咖喱咧係好好送飯噶嘛，而且食咖喱咧好容易係會食多咗飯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會咧食多1湯羹飯咁多啦。咁啊，點解我可以食多湯羹飯咧？因為今日咧我帶咗孖寶出嚟啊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纖維樂，雀巢纖維樂。咁啊，呢個纖維粉咧有咩好處咧嚇？咁其實咧稍後我會同大家講。其實平時咧我都會教大家咧，即係食飯嘅時候點解要食多啲菜咧？因為菜嘅纖維咧係有效咧幫我哋咧係延緩碳水嘅吸收嘅。咁所以你食幾多碳水落去咧，其實咧都可以咧阻慢咗佢嘅吸收。不過咧阻慢啫，但係佢始終咧都係你食幾多咧，佢都係會吸收晒嘅。咁但係阻慢個吸收個好處咧，就係已經可以令到我哋嘅升糖指數咧係冇咁高。嗱，咁咧纖維粉咧落咗落去杯咖啡度咧，因為佢係無色無味嘅，咁佢唔會影響你原本個杯嘢嘅味道啦。咁最緊要咧就係你最主要係加落液體就液體嗰度咧就得啦。譬如係檸水、檸茶奶茶啊、咖啡啊，或者係熱湯咧都可以，甚至乎一杯普通嘅茶同水都得嘅。咁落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就先飲半杯，咁我就有半份纖維落肚啦。咁飲完纖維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就可以開始食啦。咁但係因為咧頭先我食多咗1湯羹飯啊嘛，咁所以我就會加埋呢一個咧雀巢佳士智穩餐盤粉。咁餐盤粉咧個好處咧就係咧，佢本身咧嗰個化學結構咧其實就好似碳水化合物嘅。咁所以入到腸道嘅時候咧，就會同碳水化合物咧喺度搶位啦。咁啊我哋個腸道咧就會認錯咗佢咧係一啲碳水化合物啦。咁所以啲消化酶咧就會吸收佢，就因此而吸收少咗碳水化合物。咁就令到真正食入去嘅碳水化合物咧，其實就吸收少咗啦。咁嗱，我哋如果食飯咧就直接揼落啲飯度啦。但係如果食呢啲薄餅咧，我就會揼落去個薄餅嗰度，或者你可以揼喺個碟嗰度。咁然後咧，你點少少咖喱咧，再印下啲粉嚟食，咁就 OK 噶。咁啊，記住喎，餐盤粉咧係一定要同啲碳水咧係同步一齊食，就唔好開水飲，因為開水飲呢個效果就唔理想。咁記住，你係要揼埋落去啲飯同埋呢啲薄餅嗰度一齊食咧，同步咧佢先至可以做到腸胃吸收嗰樣嘢。咁就可以令到咧你食入去嘅碳水咧，嗰個吸收咧就冇咁足夠，咁令到我哋嘅血糖咧就相對冇咁波動啦。
咁啊嗱，不過咧呢個咧純粹係我自己嘅個人嘅分享啦。咁啊效果因人而異嘅，咁啊大家咧就可以最緊要咧就係計翻自己應該要食幾多，就唔好超得太緊要。譬如我為例，我平時食3湯羹飯嘅，咁今日咧我食多咗10克碳水喎，咁咧我用咗餐半粉咧係可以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要食晒成份嘢，我用咗餐半粉咧，其實咁樣都唔 OK 㗎。咁所以咧就唔好太過分啦，OK？